呢棵就係嗰日嗰個百合花啦，依家就開得好靚啊！呢棵百合係咪啊？靚唔靚啊？呢棵百合係咪好靚咧？係咪啊？嗱，開得好靚啊！咁啊，送俾大家分享啦。呢棵花係我自己種噶，係咪先？咁嗰日咧就冇開咗咁多啦。咁啊，今日真係開得好靚啊，係咪先啊？係啦，咁啊啲花就好靚啦，開到啦，希望大家見到都開心啦，因為啲花真係唔係都真係種得嚟唔開心，都係一種寫意嘅心情啦。係啦，咁啊哇，你今日開到你幾靚啊！我擺喺花樽嗰度啦。咁啊開得好靚啊！哎呀，你睇個花樽，花樽又咁大條，個花又咁大條，顯得真係好開心啊！呢棵百合花有咁大棵百合花咧，真係唔係時時都有噶，係啊，所以呢個係一種非常之努力嘅過程啦，同大家分享啦。希望大家見到都開開心心啦。我喵喵都話靚啊，多謝多謝。